如果你同我呢個客戶朋友嘅需求一樣，想喺珠海新香洲呢度揾一套精裝三房嘅話咧，作為一個分房或者係想喺呢度咧附近揾一個好啲嘅學校嘅話，俾小朋友嘅，咁咧你不妨可以睇下我身後嘅呢一個小區，呢一度嘅話咧係精裝現成嘅樓嚟噶啦，搞掂手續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嚟，我哋先睇下呢度周邊嘅環境係點樣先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嘅小區咧係喺新香洲嘅漁洲香山首府嚟嘅，咁呢一度嘅話咧8月份過嚟啊，仲會有驚喜添喎。嗱，咁我哋先講翻佢嘅位置係點樣先吓。呢度嘅話咧，我哋一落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旺角匯噶啦，咁行街食飯睇戲咧都會有嘅，同埋咧如果你係想去珠海山姆，亦都好近嘅喎。同埋咧，如果你考慮翻小朋友將來翻學嘅問題嘅話咧，你亦都一啲唔使擔心，因為呢度幾公里之內咧就有7間小學、8間中學啊，同埋咧佢呢度仲係屬於9中添嘅喎。咁相信珠海嘅家長啊都知道珠海9中嘅含金量係幾多噶啦。嗱，對於個位置咁靚仔，咁佢小區嘅環境點嘅咧？嚟，我哋再入去睇下先。嗱，咁我哋咧依家嚟到小區嚟睇啦，小區嘅環境咧可以睇到佢嘅綠化率咧都係好高嘅喎，而且咧我嘅呢一個右手邊嘅話咧，仲係小區自帶嘅雙泳池啊，即係咧大人小朋友分開嘅都有嘅喎。嗱，咁我哋再去睇下上面嘅戶型係幾咁實用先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實體樓嘅樣板間嚟睇嘅呢個戶型啦。咁呢個嘅話咧，佢就係89方嘅3房2衛嚟嘅。嗱，咁呢度嘅話咧，佢係一個創意嘅樣板間。嗱，陽台嘅話咧，佢哋可以好似佢咁樣封咗起身又得。嗱，見唔見到我哋呢度一落樓，對面就係一個好大嘅商場，就係我哋嘅旺角匯啦。好多人都知道呢度咧就生活各方面就好方便噶啦，呢個無需置疑。咁呢一個嘅話咧，再講翻。嗱，咁佢呢個廚房嘅話咧，嗱佢會係有牆嘅，你唔使擔心。咁佢呢位做咗個開放式望起身嘅空間感咁大，一個創意樣板間嚟嘅啫。咁啊，呢個嘅客房嘅話咧，都係 OK 大嘅。嗱，咁呢一個房嘅話咧，其實個空間感就設計得好合理嘅。咁呢個咧，佢就係做一個書房、電腦房。咁啊，主人房嘅話咧，真係帶一個套圍，仲有咁大嘅飄台。都幾舒服㗎，對於一套新香洲咁靚仔嘅3房，你中唔中意？